如果我話今日教大家炒粉，你信唔信啊？可能有啲朋友會講：大鵬哥，你憑乜嘢教人炒粉啫？嗱，老實同你講啦，我後生創業嗰陣咧，喺深圳街邊炒過幾年粉㗎，所以對於炒粉嚟講，對我濕水啦。嚟教大家炒一個家庭嘅炒粉，鍋入邊放油，打雞蛋，啲油唔使太熱嘅，因為我哋嘅雞蛋不能夠炒得太老。靈魂包脆，放完包脆之後，就要放呢個靚米粉啦。人哋話高手炒粉咧，就唔攞鑊鏟嘅，就攞筷子嘅。一個好嘅炒粉咧，唔係話你要放乜嘢料放乜嘢料，唔係話啲料一齊堆晒落去，係要分層次咁嘅。嚟放啲鹽先，攞筷子炒粉嘅目的就係想呢啲米粉每一條粉都能夠吸收到。放咗蠔油啦，我唔放味精，唔放炒粉料嘅。嚟放啲老抽入去，調一調色先。好，放豉油。放豉油咧，唔能夠直接倒落去，係倒邊邊嘅，倒鑊邊嘅，咁樣嘅時候先會香嘅，炒出嚟嘅米粉先會香嘅。炒米粉點可以少咗芽脆呢？芽脆就到呢個時間段先放，太早放啲芽脆就冇口感噶啦。好，最後加埋呢個靈魂葱花。嗰個嚟睇睇得唔得？大鵬哥炒嘅米粉，啲雞蛋咧唔會燶，嗰啲芽脆包脆咧，同啲米粉食埋一齊，好爽口嘅。學識未啊？大鵬哥有冇料先？今日介紹梅州嘅雁球米粉，配料表非常之乾淨嘅，一箱28個8，4斤7重，大概有30片。你睇下呢啲米漿嘅顏色，炒出嚟嘅米粉 Q 彈彈唔容易斷，呢個係泡出嚟嘅。鍾意食米粉嘅，炒米粉、湯米粉、蒸米粉，試一試梅州呢個雁球米粉。感謝支持。